其實香港大而家嚟講咧，大約10% 度啦，11-2% 度個小學兒童咧係有哮喘嘅。咁就其實由70年代開始咧，我哋哮喘以前係得3% 啊4% 咁樣。咁喺70年代、80年代、90年代咧都有升緊。咁2000年到而家咧就開始停咗落嚟，咁變咗係冇再升喺過去10年嚟。但係其實10% 已經好高嘅，其實因為始終喺中國啦，喺農村嘅地方啦，大家都係中國人嗰啲地方咧，個 percentage 冇咁高嘅，喺我嚟講係5-6%、6-7% 度嘅。咁入邊一定係有環境因素影響啦。咁而哮喘嘅細路仔咧係應該有嗰個正常嘅生活嘅，我哋話可以做正常嘅運動啦，食正常嘅嘢啦咁樣。咁我哋好多時就叫屋企人咧就係定時用嘅哮喘藥物，防止接觸過敏源。呢樣大部分都做到嘅。咁但係有一樣做唔到咧，就係咧個污染物。因為污染物係一個刺激劑嚟嘅，咁正常嘅氣管咧都會有反應，莫講話哮喘嘅氣管。咁所以變咗咧好多時候，但係不幸地咧，個屋企人控制唔到空氣污染，佢做晒我叫佢做嘅嘢，唔好接觸過敏源，唔好屋企抽煙，屋企廚房嘅抽氣系統係好嘅，定時聞藥，但係都有時要咳嗽都控制得唔好嘅，其他原因就係嗰個污染咯。而我係知道你越住近公路嘅話咧，嗰個哮喘控制越難。咁就同埋你越住近公路，越近呢個污染嘅話咧，個肺功能越差。而哮喘細仔肺功能已經差嘅，咁所以變咗我好多時候都提議家長咧，你哮喘細路仔咧，盡量係遠離公路嚟居住。遠離意思係100-200米以上咯，離遠離公路。同埋我知道咧，哮喘細路仔氣管係細咗噶嘛，而我係知道咧，10歲至18歲嗰幾年咧，個氣管仲有一生長，個肺功能仲可以改善嘅。如果做運動嘅話，咁所以我好多時候叫哮喘細路仔咧，每日都做運動，每日都做運動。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要更加講埋俾你知，每日都做運動係一個冇咁污染嘅環境。但係當然香港而家最大問題就係話，邊度可以做運動、開心玩嘅，又冇咁污染咧？呢個就係個最大嘅問題咯。我哋而家面對嘅定時嘅運動，令到個肺功能生長得快啲、好啲，令到哮喘容易斷尾。呢樣嘢係重要嘅。其實哮喘係可以斷到尾㗎。可以㗎，因為如果你個氣管改善咗啦，氣管個直徑係闊咗啦，係會好㗎。咁而所以運動係好重要，所以變咗我哋，因為當然你另外知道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哮喘嗰時一跑做運動玩得緊要咧，我哋睇係辛苦嘅，睇係辛苦咪唔玩咯。咁唔玩嘅話，佢變咗個細路一學咗咧，知道咧，我玩做運動，所謂做運動即係玩啦，就會太辛苦啦。嗰時就調翻轉頭做，就唔做運動啦。咁唔做運動嘅話咧，但係中意食嘢嘛，咁咪肥咯。而另外一個原因點解而肥胖咧又令哮喘差啲喎？但係唔知道。咁咧變咗係好多個環節扣埋一齊。我哋俾一個家長要比較好嘅環境去做運動，每日45分鐘度，係透過一個玩嘅形式，開心嘅，咁就持續，可以持續嘅話咧，個肺功能會正常咁生長咯，咪唔會減低肥胖嘅機會咯。咁所以變咗係好重要，就係我哋叫個細路仔做運動嗰陣時係肯定咧，係一個開心冇污染嘅環境之下做，因為仲有一個好強烈嘅刺激物嚟嘅，咁佢會咧係影響哮喘翻發啦，影響嗰個咳嗽啦。而臭氧最高係唔係朝頭早就下晝啊嘛？咁好多時候咧，哮喘嘅細路仔可能叫做運動，咁但係放學做運動嘅話咧，咁我第二我叫佢做多啲室外運動，因為我哋室內驚
啲空氣太多嘅有人抽煙啊或者咩嘢，咁啊叫室外運動。咁但係呢度有少少問題，因為如果你室外運動嘅話，而係放學之後係個臭氧最高嘅時候做運動咧，哮喘翻發機會係大好多倍。咁所以變咗可能係哮喘嘅細路仔做運動嘅話咧，要喺一個地方咧係遠離呢個車啦、行車路啦。咁起碼我諗係即係100米啊、200米以上啦。咁第一件事就係學校申辦嗰時候咧，唔好咁近個公路咯，唔好太近個公路啦，因為太近公路係好多問題。你有先天咁嘅話咧，好難後天做到嘅。第一，第二就係嗰個環境啦，即係話如果係喺做運動嘅時候咧，可能監察住每天。即係我哋知道每天嗰個臭氧啊係由上午同下午係唔同噶嘛。如果我將知道個臭氧係下午多嘅時候，咁咪學校咪編個運動堂喺上午咯。咁咪變咗唔使個細路仔好容易因為運動鎖太多臭氧入去而氣管咳嗽、哮喘翻發而令到恐懼運動。咁你話當然室內可能要提供環境俾佢啦，即係話個體育堂盡量喺室外，但係當個污染指數高嘅時候咧，你係搬翻去室內裏邊咯，嚟控制希望嗰個污染指數咧喺室內裏邊，因為你關晒窗，又中央空調，有空氣嗰個過濾器嘅話咧，咁咪減低你室內受室外影響咯，減低咗嘅話，咪可以做一正常嘅運動。當然食物都重要嘅，因為我哋知道好多時嗰啲污染物咧係啲係氧化劑嚟嘅。咁我係喺個午餐裏邊提供多啲係生果啊，多啲維他命 C 啊，仲有抗氧咧，都係幫到小朋友。